女啊，記住，好舒服噶嘛。嘅。唔係啊，仔。弟弟擰過嚟，弟弟擰過嚟。痕呢？唔好喐啊！小心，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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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會有事嘅。唔好喐啦你。係啦，弟係啦 ，relax，OK。爸爸的第一次啊！好啦，以後叫爸爸幫你啊。好舒服。好舒服。遮頭髮啊！其實會唔會剩翻啲頭髮喺度會好啲？佢頭髮好快長㗎嘛。係。啊，唔好拗啦，好多頭髮，所以你唔好叫你摸佢衫佢咧。咪係咯。誒，唔好喐啊！快啲唔好喐啊！冇事冇事，使咩驚啫？弟弟頭先問都係啦。細路都整咗啦，傻仔，做咩啫？剪頭髮啫嘛，做咩啊？哇，好靚仔喎！到嗰邊。而家沖個涼未啊？唔係啲頭髮吉死你啊！知唔知道？過嚟，企喺呢邊，叫你摸嗰件衫佢㗎啦，黐到成件衫，都唔知點樣洗啊你家。冇事，弟弟都係咁樣啦，冇事啊。嗱係咪？我講俾哥哥聽。你個頭嚟啦。好叻仔。very good，哥哥都係，哥哥加油！以後叫爸爸剪啦 ，OK？媽咪都剪咗幾年啦，都已經退休啦。你食嘢啊？食咗咯。弟弟有個釘釘嘅咩？我好舒服。好舒服。你做乜喊？得啦。係咪玩嘢嚟又？剪埋佢啦，我唔斬俾小朋友笑佢啊！嚟剪埋佢。No。一剪。太長啦嗰度，快啲啊！哎呀，好攰啊！你知攰啊，難為我啊！每一次幫佢哋剪2粒鐘，係咪好舒服啊？係咪玩嘢你？媽咪睇啦，知唔知？嫲嫲先又話你，哇豹仔邊度同你剪頭髮嚟啊？咁靚仔嘅，你點答你嫲嫲？你媽媽咪剪㗎，知唔知啊 ？OK。點解啊？你媽媽咪同我剪㗎咯。就得未啊？就爭少少，你唔好。